家3個到啦，嚟咗啦。阿雞，你講，你有冇叫阿三哥報警？冇啊，真係冇噶。到呢個時候你仲同我扮嘢？我平時叫你唔好咁多管閒事，你當我廢嘅。你衰咁多，我攬你咁多，你仲同我扮嘢？你有冇？冇啊冇啊！好你包到我！你知唔知條仆街衰乜嘢啊？最多管閒事啊！唔合適啊！仲有夾心包嘅仆街，仲有衰乜嘢啊？我屌你老母！屌我老母啊！咁係屌你老母嘛？唔止咁衰嘅，仲有咧？梗係唔好玩嘅啦！好啊！玩嘅啫！好啊！阿雞頂唔頂得順啊？頂唔順啊！你好嘢佢食，黐條粉出嚟啦！呢單嘢有排玩。嗱，腩啊！超人就中意食酸梅乾，你就中意食腩，酸腩係嘛？食啊！哈！你個仆街仔啊！請你食殘廢餐，你唔領情？我媽翻咗，接得你佢！拍啦仆街！你個仆街都嚟撐我工場屌我老母！放下叉入邊教咗燕仔，我呢個玩燕仔啊！唔係啊，玩燕仔啊真係最拿手啊！打大啲，喂好嘢，你打佢，打佢大啲打啦！喂癲佢啦！走開啊！你好冇啊！好，你個臭街啊，皮帶攬埋啦，走啦，過啦！講做啲咩衰嘢？一個老豆子，就過一巴沖涼。仲有咧，唔好扮晒嘢啦！我睇電視。若然邊個唔嚼下雞嘅話，就好似隻臭雞咁俾人震暈。可戒得2支邊鼠夠啊？玩咯！送啦爸爸。咁就點解屌我老母啊？周圍上你冇波又冇腦，成日跑山樓，做男人公事係唔俾我上，我連你唔上，所以我上翻嚿碗，你換我屌你老母，不過係有油錢啫。打就得啫，嚟，有雞。輪到我就前有，不過要特別啲嘅。若然諗到邊句詩或者提到邊個名，邊個就只係打佢。大家好唔好？好，同意啊！遲少少，我諗到啦。皇朝卒之有個朵，不落黃旗歸真。洪興州啲大佬啤啦！震東天王霸王有啊！你有乜春嘢啊你？嚟啦，彈啊嘛！呢個球技啊！武術指導，武術金，哇！你肯都出埋，唔係咩啊？衝水入壁啊嘛！皇朝師徒小德子，當我，諗到講咩未啊？諗到吉列之棒5萬勇，好玩啊！
屌行開啦，你九唔搭八，咪扮嘢啦，有排你玩啦。冇啊！好，中場休息，今日就要玩殘啲肯嘅為止。我係山雞，我係包皮。好啊，靚仔我影你啲啊！1、2、3。喂，雞要洗面啊！乜嘢啊？好名搞掂。好撚勁啊！雞醒啦，醒啦！點啊？唔好再打我啦！我頂唔順啦！喂，唔好玩啦！你臭雞嚟啊！打佢飛天！行咯！犯人駕到！